好，各位中午好。今日肥偉係搞啲咩呢？想破下自己嘅極限，就唔算極限啦，想破下自己嘅上限啦。咁今日呢，就由中山開車過嚟呢，就我哋今次呢個 trip 呢，準備8日至9日，係會由呢個中山去到最遠嘅海南島嘅南部三亞，突破下自己。咁一直嚟講呢，都係喺中山周邊啦、大灣區周邊度揸車啦。未人試過衝出廣東省，咁今次想話咧衝開廣東省，甚至去到呢個海南省咯嗱，咁啱啱又開車1個鐘頭多啲，嚟到呢個中途站，呢個地方叫赤坎。赤坎咧係屬於開平市附近啊，即係呢度台山附近咯咁今日嘅目的地咧，我暫定咧就會去到呢個邊度咧？今日目的地將會暫定去到呢個茂名啦。因為而家喺大陸呢啲玩呢啲咁嘅自駕遊呢，你可以唔使 book 定酒店嘅。其實你去到邊度，再睇翻旅行社或者睇翻嗰啲高德又咩都好，又介紹你啲酒店指南，你嘅目的地附近就有酒店。咁你其實可以每日去到每日 book 都仲得嘅咁所以呢個都係我自己個自駕方面嗰個咁教俾大家啲指引啦，係嘛咁所以我今日嘅話呢，我都未訂酒店嘅咁諗住暫定就去到茂名，咁聽日呢，我會去到海口噶啦，買咗船票嘅買咗嗰啲瓊州嗰個就係渡輪啦。咁跟住呢，我哋就會最遠嘅目的地就去到呢個三亞。咁暫定嚟講呢，個距離呢，由中山至到三亞呢，就應該係800多公里嘅咁希望自己能夠突破到呢個上限啦咁而家呢，我哋準備向前行，去洗手間先咁一樣啦，同大家拍片介紹下啦，分享下啦，係嘛？咁其實嚴格好叻去介紹都唔會嘅，因為我都未嚟過，係嘛？即係衝大頭鬼咁同人哋介紹，我就唔想做得到啦咁我想叫分享下，咁大家啱睇嘅咪睇咯，係咪？唔啱睇嘅你中意俾啲意見我嘅話咧，我都歡迎嘅，歡迎留言各位嗱，入嚟休息站服務區呢啲服務區都係好典型嗰啲。國內嗰啲新高速道路嘅服務區咯，見到阿貝喎，阿貝 ，hello， 同大家講幾句嘢啦。OK 啱點樣講咧？天氣比預期嘅好，揸車出嚟。比預期好咩？唔係落大雨咩？頭先好大雨，咁但係一路後尾而家沿途嚟緊，好似個天色好翻啲。好啊，咁你去洗手間先啦好。其實沿途咧就一段路好大雨嘅，甚至我要打指揮燈嚟行嘅咁就唔緊要啦。跟住呢幾日應該天氣會好翻嘅。咁但係其實出得嚟玩就唔會理呢啲咁樣天雨噶啦即係以我哋見嘅環境，落大雪有試過，暴風雪有試過，颱風又試過，乜都試過，冇所謂嘅好，頭先休息站望一望咁肥偉都喺洗手間，跟住都唔停得耐啦。因為仲有200幾公里行頭先我哋今日行咗都100公里到嘅，全程今日行300幾公里。行多90幾公里呢，有冇係行咗45-50分鐘到啦？咁呢度呢就充電啦，充電呢度好多個充電樁所以喺國內你揸電源車呢真係方便我隔離嗰個仲係超速充電添超級充電，我諗貴啲啩，快啲啩，不過我冇用嗰個啦。咁充電都好簡單嘅啫，你掃個2維碼咧，咁跟住熄咗車時，即係關上電源啦，咁就會同你計嘅啦，喺個 Apps 上面同你計，好簡單嘅就啲充電啦。咁大家有邊位網友中意嚟玩嘅話咧，其實呢啲充電樁好方便嘅咁由佢放低。咁頭先我特登預咗個時間過嚟食飯嘅，而家點零鐘食啲嘢。充電嘅地方咧，選擇咗陽光服務區我記得喺2年前左右咧，我曾經分享過俾大家條片咧，呢條片都幾受歡迎嘅即係以我一個素人嚟講，拍片嚟講咧，都算幾多人睇。咁佢本身咧就係我係介紹當時嚟講咧，嚟到陽光玩啦，同埋去到海寧島嘅因為都推薦大家自駕遊點樣租車咁樣嘅因為網友中意咧可以揾翻我呢條片睇啦咁但係咧就今次我再拍呢條片咧，咁因為同自己嘅上限一個挑戰啦，
嚟到陽江，只不過係咧當時嘅1/5嘅，即係我今次呢個行程嘅1/5嘅啫，仲有4/5未到嘅嚇。咁所以咧就停低呢度，一路充電，一路食飯。咁大概充電我用佢大概係40分鐘到啦。咁啊40分鐘食飯啦嚇。陽江服務站啦呢個啊，好多嘢食嘅喎啊，甚至有海鮮即蒸即煮都有啊，免費加工啫嘛。啊雞鴨毛唔使講一定有啦嗱，幾大幾靚。阿佩你肚餓未？你肚餓而家食，唔肚餓你下一陣間先應該翻嚟食啊。咁你下一陣間先去廁所先啦。咁我哋10分鐘後翻嚟呢度啊。咁與此同時咧，我就喺度手機上面睇住個 Apps， 咁究竟我充電充幾耐咧？仲有幾耐要充滿咧？或者需唔需要充滿咧？呢個一目了然㗎啦啊！咁而家我充咗23分鐘，咁頭先去洗手間啊，又兜咗個圈啊，咁樣咯，影下拍下嘢咁咯。咁下低咧，如果係你認為話你唔想充嘅，就馬上停止充電，佢即刻同你 stop 嘅。咁因為咧，我俾咗100蚊佢嘅，咁如果你停止充電咧，佢有剩嘅錢會退翻俾你嘅微信嘅。咁如果你認為你100蚊嘅話，佢一路同你計，你唔出聲咧，佢一路同你充到100蚊為止㗎啦。啊，呢個就係嗰啲高速道路嗰啲充電嘅方式啊，就咁嘅情況嘅啊。南休息站嗰度咧就停咗大概50分鐘啦。咁點知50分鐘咧？睇翻我手上面嗰個程式就知啦。嗱，左下角48分鐘，即係我充電充咗48分鐘，充咗24.99度電。暫時嘅費用約莫係38蚊啦，37個幾啦。咁睇翻充咗幾耐咧？而家係個電量咧係車嘅80%。嗱，通常嚟講快充咧就唔會充足嘅嚇。咁以我自己揸大陸嗰啲電車計啦，咁因為我未揸過美國嗰啲電車啦，啊咁所以咧就充到80%係差唔多。再加上其實如果電車咧真係唔好充到10足嘅，慢充就可以充10足。但係如果你想保養個電池靚啲咧，襟啲咧，就每次充到80%零好噶啦嚇。咁你話咁咪有陣時行到咁上下又要充過啦，冇辦法㗎。你玩電車就係咁噶啦。嗱，好似我推薦大家，如果你係休閒式嘅揸車啊自駕嘅話咧，電車係非常之好用嘅啊。但係如果你係趕頭趕命嘅嚇，都唔想嘥啲時間入油嘅充電嘅，又經常一開就要開嘅，冇乜認真係有時間充電嘅空間咧，咁你又唔好買電車啦。又或者你可以選擇電車、油車兩用啊，咁呢個都得啊。嗱，呢度個充電樁好多嘅，好多充電樁啊。咁啊，好多人都喺度充啦、食嘢啦，咁我哋都唔例外咯啊。好啦，咁啊翻到嚟車嘅側邊啊，再睇睇先嗱，充咗80%啦喎。嗱，咁點做法咧？咁首先嚟講咧，咁我 stop 佢啦。你下低嗰度停止充電，撳一撳，係咪確定啊？確定。咁 Apps 會同你慢慢搞嘅啊。嗱，咁啊得一聲就可以掹翻啲槍出嚟咯，係嘛？啊，做法就好簡單嘅啫。咁跟住咧，我哋通常嚟講掹翻個電樁嘅話咧，就最好咧，就係對住個電槍咧，就撳兩嘢啊。咁啊掹出嚟就安全嘅。嗱，咁啊完成咗個充電嘅過程㗎啦啊。掹翻出嚟，放翻埋去啊。咁啊，好多而家未玩過呢啲咁嘅狀況嘅網友咧，同大家當係分享啦。你本身揸開電車呢啲，你唔使睇㗎啦，你都熟㗎啦。嗱，咁所以我非常之建議大家咧，你過來自駕嘅。點解咧？好多呢充電樁，只要你嗰陣時駕駛嘅時候咧，喺高德嗰度嘅程式啊，你預咗自己行幾耐會休息充電。通常嚟講，我都係好中意咧，順帶食飯啦，順帶飲下嘢休息下咯。咁你用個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咁咪由佢慢慢充咯。雖然之後咪開車咯，就咁咯，係嘛？嗱，咁而家準備攞翻架機開車㗎啦啊！嗱，到咗茂名啦嚇，中國第一灘喺海灘邊，而家係停低車。咁之後呢度咧，周圍觀光下，好多海鮮啊啲嘢食嘅喎，甚至賣水泡啊咁樣啦，係嘛？咁都係一個觀光點嚟嘅，海鮮街添前面啊！應該前面可以入去沙灘邊嘅，咁佢話要掃碼，我前面掃一掃碼先啦。免費預約入園，避免前方排隊擁擠。嗱，要進入嚟第一灘嘅話咧，就免費嘅，不過咧你一定要下載佢個程式，咁跟住咧攞到個 QR code，咁就先至可以入嚟咯，係嘛？哇，睇啲椰林幾靚。
不過好多人都整唔到啊！但有啲電瓶車又出嚟玩㗎嘛，代步喎，即係啊！見到啲爺娘都開心啊！一到初夏嘅時候有得食，不但止嗰啲咁嘅熱帶風情啊，就係最欣賞嘅。茂名嘅中國第一灘啊！真係好大個灘，嗰啲水都係唔係好靚嘅。此刻游客朋友，大家好，歡迎來到南海島中國第一灘。南海島中國第一灘位於遊玩。嗱，茂名中國第一灘周邊嘅海鮮市場。4個人，係要多啊！我攞幾係幾多啊？拿一點，拿點煮咗，拿點擺住我翻。嗱，check in咗酒店之後咧，出嚟食下嘢啦。咁啊，出邊有間細嘅海鮮店，咁就嗌咗一份咧薑葱炒蟹、葱油雞同埋一個炒菜，咁啊好家庭式嘅呢間啊。咁我哋有個冷氣位喎啊。早晨，琴晚咧就喺茂名住咗一晚啦。咁今日上晝咧就行咗大概係40分鐘車程。第一個休息站停咗咧叫淺水服務區啊。咁因為咧未食早餐啦，咁啊食下早餐，咁順帶咧就都要做翻少少嘢，譬如 check 下啲胎壓啊，check 下啲電究竟計一計下一次邊度叉電啊咁樣。因為今日咧我哋要去坐船啊，船就2點幾開，不過就要求我哋12點幾1點前到嘅，咁所以我哋陣間都要把握時間啊。咁啊呢度咧就休息站停一停咧。咁琴晚咧喺茂名就非常之正嘅，如果食嗰餐飯咧就好好食，好好味啊！嗰個蟹真係嗰個汁咧，嗰個師傅真係好嘢，咁好開心，好好味，好平嘅喎，幾廿蚊找數嘅啫，4隻蟹活蟹啊！好，咁今日嚟呢度食早餐先啊！早晨阿佩，早晨啊！今日精唔精神啊？咁你食嘢啦嚇。因為天氣太過熱嘅話咧，你睇氣太過凍咧，就可能會有機會影響到爆胎㗎。咁所以放翻少少，放翻1、2個巴出嚟就穩陣好多啦。跟住乜衡量咧？嗱，我自己專入買一個啲咁嘅充電寶充氣寶嘅。咁平時如果天氣涼嘅時候，我打2.5巴咯。咁如果係而家慢慢進入去海南啲地方會熱咧，我將佢塞翻去2.3巴，咁咪穩陣啲咯。咁啊點樣做咧？擰咗之後咧？咁佢幾好㗎呢個啊！佢可以自己 set 咗個巴數啊！嗱，我 set 佢個汽車咧，我 set 佢2.3咧，打翻落去咯。嗱，到2.3佢會停嘅，啊，咁啊4個胎咧咁樣做啦，啊，咁因為當你2.3打落去嘅話咧，咁熱嘅話，你行得咁行咧，基本上都會去到2.5、2.6㗎，咁啊所以穩陣啲，以防佢會爆胎啊。嗱，咁都係一樣㗎啦，有時間就充下電㗎啦，玩長途，因為而家天熱咧，喺裏面開盡個冷氣咧。你冇理由唔開冷氣㗎嘛，係咪？咁所以係真係好食電。咁我冇慳電嘅裏面，所以一有時間就充嗱。啱啱喺前面休息站服務區食飯，有佢30分鐘、40分鐘到，我充充到去80%充唔到80%去70%我要開車啦，因為趕時間。咁啊自己有個底線啊，通常嚟講盡量啲電咧留喺20% 左右，你要充㗎啦。做唔到就最好有15% 或者係12、13%。
唔好諗住計個條數啊，得翻幾個%到下個休息站。記住，行高速唔係理想嘅，有陣時突然間前面有咩交通意外，又或者前面嘅休息站因為某啲原因唔開，咁你就好大鑊㗎啦啊！咁所以咧最好嘅底線有20%，做唔到就13至15%就要去充電嘅啊！咁如果你話你唔知點樣計13%喎，車有得睇嘅。如果睇唔到唔緊要，你睇個里數，仲有最好保持有50公里至100公里內就去充電嗱，呢個係最理想啊！呢個我都開始啦啊！通常充電完咧就撳一撳個鎖匙兩下嘅，咁先掹出嚟啊！好，咁啊充完啦啊！嗱，有好多新手啊，充完電唔記得冚蓋嘅，記得啊，即刻冚。不過頭先我掛住拍嘢冚唔到，就唯有而家咁翻轉頭冚。嗱，一定冚翻塊蓋先啊！咁啊，準備上車開車出車嗰個里數同埋嗰個減數減成點。通常咧佢剩餘嘅錢唔夠咧，即係我俾咗100蚊 deposit 啊嘛，佢會退翻俾你嘅。即係譬如你用咗40零蚊，頭先應該睇到30幾蚊，佢會減翻俾我嘅。咁大概係喺3個鐘頭內減翻俾我嘅啊。退翻落我個微信戶口嗰度嘅。嗱，而家2點零鐘，咁頭先我2，咁剛才我2點前咧就已經架車駛咗過嚟㗎啦。咁呢一個咧叫海港新港，正式咧由呢個徐聞呢邊咧去海口咧，又話叫徐聞港嘅。咁但係喺早排佢決定咗咧，將所有新能源車咧就放喺呢個叫海港新港。咁剛才我嚟咗之後咧，俾出我嗰個預約嗰個二維碼啦，咁跟住剛才就編排啦，咁我架車就一路嗱，咁大家見到前面嗰個藍色船嗰度就全部載晒新能源車嘅，咁頭先我都唔例外啦，都喺個船側邊咧就係擺低架車，工作人員幫我駛上個車上高，然後咧我就行過嚟200米度就坐呢一班船過去啊秀英港，即係屬於海口其中一個港啊，咁呢個就係我坐嗰個渡輪啦。咁預算係坐2個鐘頭嘅，先會到呢個海口嗰邊嘅。咁所以如果你自己自駕車嘅話咧，都係咁樣模式過嚟㗎啦。如果你冇自駕車，就可以淨係買船票過嚟咯。咁可以望一望裡面嘅客艙，睇個裡面嘅狀況啊。咁佢有好多隻船嘅，都好大架嘅。咁佢話要求2個鐘頭前到，我都冇跟佢要求啦，我1個鐘頭前到啫，都綽綽有餘嘅，都唔使咁早嘅，除非你係旺季嗱。呢度第一客艙啦，呢度第2客艙啦，兩邊客艙。咁佢時間就寫住係2點50分開船啦，係咪我就唔知啦。咁樣你即係等佢人齊，佢要開就開咯。咁我都係第一次坐㗎，咁所以實際嘅狀況都要去到嗰度點攞翻架車咧，都要等工作人員安排咯。咁但係冷氣都足夠嘅，好涼爽嘅。啊，咁見到阿貝喎，阿貝坐船啦嚇，你有冇食雲浪丸啊？因為今日都幾大浪。大隻船，係咪？應該冇乜所謂啦，雲啊有佢雲啦，翻嚟嚟玩啫，又唔係做係咪？啊，就咁樣啦啊。嗱，我一路觀察住咧，咁就因為好多人咧喺小紅書留言咧，個講法都唔同嘅。有啲就話咧一定要好早到啊，而家唔係上唔到船㗎。有啲就話唔係啊，我30分鐘前都俾我上。咁我諗個關鍵就呢度啦。嗱，你見到前面嗰個船咧，嗱，我呢架船咧就仲有10分鐘開船。咁唔知佢準唔準時咧？當佢準時先啦。咁睇翻前面嗰個車入咗去嘅話咧，就全部都應該差唔多滿㗎咯喎。貨車泊翻喺呢架船下低，新能源車就泊晒喺對面，咁佢工作人員幫你處理。嗱，我聽人講就話，如果你呢架船載滿晒車嘅話咧，就算你買咗個船飛係呢班船都好，都唔俾你上嘅，只係同你趁下一架船嘅。哦，咁我諗而家睇到個原因就似啦。嗱，你見到呢班船我訂嗰時都唔係話好滿添，仲有好多位嘅。但係你睇緊載車嗰度方面都已經差唔多7、7、8、8咯。嗱，呢方面真係要滿意啦，留意啦。如果大家真係你揸車過嚟嘅話咧，你睇日子啊，就啱禮拜6日嗰啲啊，或者大節日咧，真係要早到嘅。如果唔係架車入唔到嘅話咧，唔好意思啦，你真係可能要等下班船。通常2個鐘頭一班船嘅啊。咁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啦。嗱，咁啊，見到小紅書有人咁講嘅，要等2個鐘頭，甚至4個鐘頭都要嘅有啲。
呢個行船中啦，而家啊，平洲海峽啊，而家我哋由呢個湛江呢邊咧行過去呢個航行過去呢個海口，有乜係60公里啊，時間2小時。咁今日天氣都幾好啊，睇景都唔錯啊，同埋風平浪靜。好啦，終於到咗海口呢邊落船啦。我在外面等你哦。啊，咁啊，工作人員指引咧就點樣攞翻自己嘅車啦，因為車同人咧，因為嗰個車同人係唔同船嘅嚇。我睇下我都唔知佢點啊，睇個指引點做先，淨係佢使出嚟我都唔知啦。好似係自己行去嗰度攞車嘅咁樣。哦，自己行去攞車。嗱，前面喺人車匯合處嗰度啦，淨係司機可以去攞車，乘客就喺前邊嗰度等出嚟接，咁樣嘅。上嘅時候咧，就工作人員幫我哋拍嘅，唔係自己入嘅。落咧就自己上車。啊，咁啊1 by 1咁出嚟啦，啊咁樣啦，嗱。随车人员不要跟上船，不要点烟，在外面等候。随车人员不要跟上船，在外面等候。嗱，呢啲全部新能源㗎，全部幫你試咗喺呢度啦，全部綠色牌㗎嚇。好有系統啊！佢做得，我揾翻架車都難喎而家。見到我塊螢火蟲啦，啊呢度啦，呢度攞翻架車先。